西見到個紅柱係你數住，即係佢有記嗰個記嗰嚟寫。唔係佢即係魔場嗰個兵器裏面咧係神嘅地方嗰個咧，就係佢係即係譬如分數嘅，即係譬如分開咧分有一下，跟住分開，跟住 set 咁嘛。我哋係點數制，所以頭先區嘅話同行化佢哋係點數制咯，就唔係話就唔係話見到一下，跟住分開連升過嚟再見咯。即係佢而家譬如話係咁計，係啊。即係就算我捉住佢係咁再都係咁計嘅。係啊，試咗，試咗。咁就會變咗就即係有啲似波嘅咁樣咯。咁因為佢係介乎於人同埋佢即係我哋比賽嘅時候，佢嘅運氣咁係學到我哋會一衝都要左手嘅。關鍵啦！喺運氣嘅世界入邊都唔會有。係隻波喎。所以我哋就會處理個比賽。比較似，個頭細嗰個最，即係如果你比較話類似，其實係我覺得人係，但係戰鬥都係分數制嘅，戰鬥大啦嚇，跟住分開。痛啊！有聲嘅係。唔係嗰下你個鐵個砰一聲咧。